好啊，呢個100%純手工番茄麵就完成㗎啦。好啊，你事不宜遲，嗱聲試食啊！番茄味濃郁，正。嘿，大家好，我係朱 Sir 啊！嗱，今日啦，我要分享嘅一個餸菜啦，就係一個打虎頭之選嚟嘅。咁咧成本咧就應該係20蚊雞左右嘅啫，但係咧當然啦係非常之好食嘅。咁佢係啲咩咧？其實呢個手工番茄麵啦。嗱，咁呢個影片啦，我就會由整呢個麵條啊，跟住去到煮個番茄湯底咧，都由頭到尾咁樣做一次嘅。不過當然啦，嫌整麵條麻煩嘅，可以直接買包現成嘅麵條啦。不過咧，整嘢食咧最開心嘅之處咧，就係要攞嗰個成感啊！咁如果你係有啲時間嘅，咁可以自己製麵條嘅都可以嘅。同埋我哋今次呢個整麵條咧係完全唔需要壓麵機嘅，咁就係咁攞支棍碌一碌咁就可以㗎啦。OK，咁事不宜遲啦，咁到底個手工番茄味點樣整？我哋而家就嗱，咁啊，首先我哋加入呢個中筋麵粉啦，咁啊2克鹽。跟住1隻蛋白，咁啊同埋清水嘅。咁啊所有材料咧撈一撈勻佢先。咁你要注意咧，呢個麵團咧嘅質地係非常之乾身嘅，即係簡單啲嚟講係有啲硬嘅，咁係正常嘅。嗱，我哋初頭咧，只係將所有材料隨意混合完成就可以啊。咁你而家咧都應該見到表面咧仲好粗糙嘅，跟住仲有少少粉都未混合完成嘅。唔緊要嘅，唔好嘥力住。咁我哋就封翻張保鮮紙，等佢醒一醒面先至再做過。好啦，咁麵團啦鬆弛咗大概1個鐘頭之後啦，嗱，呢個就係鬆弛咗個樣，然之後咧我哋就搓一搓佢先。嗱，咁過程好快嘅咋，咁你睇一睇啊，我搓咗都唔使1分鐘啦，咁已經開始乾滑㗎啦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再鬆一鬆佢，大概20分鐘到。好啦，咁麵團咧鬆弛咗4個字之後啦，我哋而家開始碌麵團啦。佢底面都整啲手粉啦，跟住慢慢咁樣碌一碌薄佢。咁樣碌薄咗麵團之後啦，咁我哋啦就開始啦。咁我用好少量嘅生粉，我哋捲翻埋佢，然之後我哋由中間內向外咁樣發啲力，搓一搓佢，大概搓4至5下度啦。1、2、3、4、5，然之後你會發覺個麵團開始碌大咗㗎啦，跟住轉一轉個方向，重複翻啱個步驟，捲翻埋佢，又係由中間向外啦。1、2、3、4、5，又再大塊咗啲啦。咁我哋重複做呢個動作，我哋就可以碌大到個麵團㗎啦。
同埋你會留意到啦，成個過程啦係唔需要點樣揼手粉嘅啫，因為我哋個麵團啊本身啊都比較乾身。嗱，咁啊碌薄咗之後啦，我哋伸大隻手板咁樣喺上邊彈彈框咁樣摸一摸，睇下有冇咩地方厚到薄到。咁整體個厚薄平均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準備切麵條啦。好啦，咁啊揼好少嘅生粉，我哋將佢對接。中間開一刀，咁啊再搭埋佢，跟住再將佢切返做條狀嘅。咁啊當然啦，粗幼啦就自己決定啦。咁我就中意食啲粗啲。嗱，我哋近佢嚟睇下啦，條條都好四正嘅。好，咁啊切好咗啲麵啦。嗱，揚一揚就散嘅啦。嗱，揚翻散佢先，跟住備用。嗱，咁啊食唔晒嗰啲啦，可以好似我咁劈翻一份份啦，擺翻喺雪櫃保存嘅。咁啊當然啦，有密實到會更加好啦。不過我咁啱今日用晒。不過咧，亦都有人話咧會擺入雪櫃吹乾去話知佢嘅喎。呢啲就個人喜好啦，各施各法嘅啫。咁啊睇下邊樣啱自己心水。咁啊食之前咧就唔使解凍啦，直接劈落去煮熟佢就可以嘅啦。今日到番茄湯底啦。嗱，咁啊呢度咧我啱啱就喺惠康嗰度買咗4隻番茄，咁啊呢度8蚊雞到嘅啫。咁我而家洗一洗佢先。好啊，咁啊洗乾淨啲番茄之後啦，咁我就將啲番茄切翻佢細細嚿咁樣啦，細細嚿，陣間我哋方便炒爛佢。咁啊有粒定嘅去咗佢啦。好，盡量將佢切細粒啲。好，番茄丁完成。好啦，跟住咧呢度我哋準備一嚿仔薑啦，然之後將佢切成薑蓉備用嘅。好，薑蓉12克。咁啊同埋啦，葱頭啦，大概3條到啦。咁啊留翻呢啲，我哋一間切葱花裝飾嘅。咁開頭啦，我哋就係準備呢幾樣嘢炒一炒香佢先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打翻隻蛋，加少少鹽啦，增加佢嘅底味，炒一發散佢。跟住咧，咁我哋加翻啲油。好，咁啊炒熟完啲蛋，就鏟起備用先。好，炒蛋完成，而家我哋炒番茄。嗱，咁我哋繼續燒一燒隻鑊佢啦。跟住加翻我哋切好咗嗰啲番茄。咁啊，如果想啲味同埋色正啲嘅，咁咪加少少茄汁咯。不過唔使太多。魚肉咧就加大概1湯匙嘅。蒜蓉大概係1湯匙到。
因為太早加啲蒜蓉落去咧，好容易炒到佢燶啊！嗱，而家番茄啦煮到佢腍晒嚇，爛得七七八八啦，我哋就加入清雞湯。咁啊，如果你話想啲味清啲嘅，你咪唔好用清雞湯咯，就咁用水都得㗎，冇乜所謂呢啲。咁啊，煮滾佢一次之後，係咁以加少少胡椒粉啦。咁啊，約摸半湯匙嘅生抽調一調個鹹味。埋最後啦，丁多嘅麻油，個人喜好啊，少少。試一試味先。超正！嗱，好啦，調味完成之後啦，咁我哋加埋呢啲蛋碎，咁啊備用先。好，跟住落埋個麵，我哋食得噶咯噃。好啦，水滾我落埋啲麵佢。好啊，嗱，咁我呢個就烚咗3分零鐘到嘅啫。咁啊軟爛到呢啲嘢就個人喜好啦，我啊中意帶啲有嚼口啲。跟住再畢翻我哋啱啱煮好嗰啲番茄湯，放啲葱裝飾下。好啊，呢個100%純手工番茄麵就完成㗎啦。好啊，你事不宜遲，嗱聲試食啊！番茄味濃郁正，我食咗啖先。自己整嘅麵條又滑又健康又無添加，呢碗嘢咧，無論呢個營養價值同埋味道上係非常非常之好嘅，一流。好香啊！嘿，好啦，嗱，咁啊睇完呢條影片之後，係咪發覺整個手工番茄麵其實係好容易咧？嗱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喺廚房啦揾翻你嘅中筋麵粉翻嚟炒下呢啲番茄出嚟，咁啊我哋試下整呢個手工番茄麵啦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咁啊喜歡我影片嘅，咁啊記得訂閱share 試下做番茄麵啦。歡迎喺我嘅 Facebook 啦、IG 啦、YouTube 嗰度留言嘅，咁啊分享到呢度，下次再教大家整下其他嘢食，拜拜。